各位好，自由行今日同大家去一間喺燕南站嘅酒樓。佢今次呢個餐呢係人均37蚊，其中有一款呢更加係一個得獎嘅點心。睇之前可以先訂閱我嘅頻道，如果能夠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有需要嘅朋友就更加好啦。好啦，我哋立即去片。如果喺羅湖出發去燕南站呢，就要坐4個站，咁要轉一次車，大概16分鐘，收費呢係3蚊。如果喺福田口岸呢，就要坐6個站，轉一次車，大概19分鐘，費用呢係3蚊。最方便呢，就喺蓮塘口岸過嚟，坐5個站，唔使轉車，12至13分鐘左右，費用呢係3蚊。我哋喺燕南站落咗車之後呢，就可以喺 A 出口嗰度出。A 出口呢，只係得樓梯，冇扶手電梯嘅。咁一陣呢，再講一講另外一個出口唔使行樓梯有扶手電梯嘅地點。咁一出咗 A 出口之後呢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寶樹里嘅商場嘅。咁我哋過咗馬路，沿住寶樹里商場嘅外圍向前行。過咗寶樹里商場呢，繼續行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轉右，繼續向前行。向前行大概200米左右呢，你哋應該會見到一間叫做百合里嘅火鍋店鋪嘅。喺火鍋店對面呢，就有個車場出入口嘅。我哋呢，小心啲，由行人路嗰邊行入去車場嘅出入口。向前行呢，之後見到寫住探秘美食必吃餐廳之後呢，我哋就轉右。之後呢，再轉左，咁再行前少少呢，咁就會見到今次我哋介紹嘅酒樓。呢間呢，就叫做喜匯。如果 A 出口行樓梯唔方便呢，其實 C 出口就有升降機同埋扶手電梯可以上到地面嘅。不過行過去酒樓呢，就會遠少少。當日去到呢，已經係11點幾啦。咁酒樓呢，已經坐滿咗大概6-7成嘅茶客。酒樓嘅面積都幾大，有分1樓同2樓2層。因為呢好多時會擺酒，咁所以啲凳呢都會用紅布條包住。舞台前面呢，亦都有個好大嘅電視，方便啲嘉賓收睇。喺電視機側邊呢，亦都有個開放式嘅廚房。而大門口側邊呢，亦都擺放咗呢間酒樓最出名同埋得獎嘅菜式。尤其是蝦餃、油條、餐包同埋魚肚羹都係得獎名菜。喺酒樓嘅另外一邊呢，都有啲日用品係可以買嘅。雖然呢度呢買嘢嘅地方好細，但係佢會好多食品、日用品同埋酒類飲品呢都可以喺呢度買到嘅。而呢個小型超市嘅後邊呢，亦都有個海鮮市場，就擺放咗酒樓唔同嘅新鮮海鮮。方便顧客即撈即煮，咁當日呢，可能執緊貨嘅關係，海鮮嘅數量呢就唔係咁多。之後呢，我哋行到上去2樓上面睇下，上面呢都有好多獨立房間同埋一啲12人嘅大台。呢張呢係10人台，自成一角嘅，環境都幾舒服。而2樓另外一邊呢，有啲2至4人嘅台，咁呢人少少呢都可以喺呢邊坐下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睇下呢間酒樓有啲咩食啦。大家可以按暫停睇下張點心紙。今次我哋叫咗呢個呢係148蚊嘅4人餐，佢有7樣點心，每款點心呢都可以2揀1嘅。同埋今次嘅套餐呢就有4杯豆漿，同埋呢有啲日期唔可以用嘅，就係星期6日都唔可以用，所以呢平日先至可以用嘅。同埋使用時間呢係由朝頭早8點半至下晝2點。因為今次我哋買套餐嘅關係，咁所以呢，只係得鐵觀音呢一款茶，而職員呢，仲要猛咁推薦你飲其他嘅茶。如果飲其他嘅茶呢，
就要另外俾錢。如果你要飲普洱呢，就另外加22蚊。其他嘅價錢呢都寫晒喺呢一度。如果你覺得貴呢，就自己帶茶葉去沖都可以嘅。個套餐呢就有4碗熱嘅豆漿，甜嘅。之後呢就嚟咗碟白灼菜心苗。呢個呢係叫做相思黃金大餅、蜜汁叉燒包、水晶蝦餃皇、陳皮牛肉球同埋金蒜蒸排骨。咁阿姐呢就幫我哋跟咗個結汁上去嘅。呢一碟呢就係最耐嘅家常韭菜餃。咁多樣點心呢都擺晒喺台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準備試食。呢碗豆漿呢甜甜地、暖暖地都幾好飲。之後呢當然要試一試呢個得獎嘅蝦餃皇啦。因為一上台呢已經見到佢同平時嘅蝦餃唔同，係比較大粒㗎啦。你見到個籠裏邊呢係好爆棚嘅，所以即刻試下佢點解得到深圳市地區美食金獎。呢個呢好似乒乓波咁大嘅蝦餃呢係比較少見嘅，而佢裏邊呢亦都藏咗2至3隻蝦，所以呢我覺得佢有好豐富嘅口感，所以呢係幾好食嘅。呢個白灼菜心苗呢，因為呢菜都比較新鮮，所以呢都食到菜嘅甜味嘅。而呢個排骨呢，下邊係有一層芋頭嘅，索晒啲排骨汁。咁排骨呢就冇雪味，咬落去呢都幾好食嘅。呢個叉燒包呢，食落去呢就唔會淨係得叉燒醬，又會有叉燒嘅肉粒喺入邊，所以呢都幾好食嘅。呢個牛肉球咬落去呢係實心嘅，有啲似食緊牛丸，同我平時食嘅係有啲唔同。呢個相思黃金大餅呢，相思即係代表紅豆相思，所以佢個餡呢就有紅豆喺入邊嘅，外面呢就鋪滿咗芝麻粒，咬落去呢外邊係脆，裏邊係腍，都幾夾嘅。呢個韭菜餃呢，估唔到係除咗蝦餃皇之外，最好食就係佢啦，因為佢呢嚟到已經係睇到佢脹卜卜，外表呢已經煎到好香脆，而裏邊呢已經塞滿咗韭菜同埋少少嘅豬肉。咬落去呢，已經食到少少嘅肉汁同埋韭菜嘅香味，食落去呢，好滿足。總括嚟講呢，喜匯呢間酒樓交通係好方便嘅，燕南站一出10分鐘就可以過到嚟。比較麻煩呢係只係得樓梯，如果唔係呢，就由其他出口嗰度出。同埋用呢個套餐呢，只可以喺平日。如果唔另外嗌茶呢，就只有鐵觀音可以選擇。不過佢呢個環境同食物質素呢，真係非常唔錯。以人均37蚊嘅一餐茶，我就覺得非常之抵啦。唔知你哋會唔會都嚟試下呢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